各位觀眾，今日我阿水喺呢度要同大家做一個魔術表演，而呢個魔術表演呢嘅名叫做時空轉移。咁事不宜遲，咪住先，咩叫做時空轉移呢？時空轉移就係我可以將我手上呢一個水壺突然間變走，又突然間變翻嚟，咁咪叫做時空轉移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魔術要開始啦，大家唔好眨眼咯，我要發功啦！我變，犀利咧！我再變，再變，再變，望住右邊變，望住下邊變，望住右邊變，望住左邊變。勁嘅咧，多謝大家欣賞我嘅表演。